九龍灣德福廣場6樓。哇！好大間。呢間碧麗苑粵菜。KFC 真係好飽。有間永安旅遊。有間髮型屋，有譚仔、三哥，跟住有大家樂。然後就有 KFC 啊。KFC 跟住剪頭髮，好落樓下睇下先。九龍灣德福廣場。太興，有間太興，但係佢攞料嘅就，跟住就咁過嚟，跟住就咁夾個頭嚟望你咯。呢間靠得住。一橋拉麵12月先開，哇咁耐，而家先10月啫喎。哇！咁大嚿木瓜，呢間咩？又係呢間喎。跟住呢度咧，食韓國嘢。美食廣場，係喎，美食廣場。原來呢度有個 food court。好多嘢食喎。原來呢度有個 food court 嘅。
多嘢食喎。我啱啱食完 KFC。冇咯喎，兜翻出嚟先，睇晒。有。打圍牆。德福廣場嘅美食廣場 Food Court。商務睇翻你商務姐姐，商務奶奶，商務奶子。好多鏡。哇！米芝蓮靠得住咁多人。TGC 呢個搭 lift。呢度發喎，一層。陳彭橋。呢度咧，越南會館。睇先，越南會館招牌生牛肉河。簡簡單單，哇！就係好多鏡。藤香有牛角，真係好多嘢睇喎。我有印象，有人講嘅嘢。
印良品。支嗰對奶，哇！呢勁嘢喎，呢嚿嘢點運上嚟嘅？哇！食落去賣㗎啦，啲女女都要食飯。喂，嗰度可以行過去喎。冇得行。係啊。哇！呢個哦，迪卡龍。都有呢度。哇！好大喎呢度。阿先，呢度落去係咪地鐵站呢？又唔係喎，唔落住啦。阿先，呢度就係 Uniqlo。呢度係 Uniqlo，好啦 ，Uniqlo 今日唔去啦，掉頭。節流。
幾間運動服裝。